啊，違法㗎嘛。係啊，香港唔得㗎嘛。嗯。所以阿喜哥嗰個咪俾人影相，跟住話要轉翻啲透明玻璃先可以驗車咯。跟住我問佢嘛，我話點解你舉報喎，好似。我話點解你架車會係黑玻璃嘅？佢話日本嚟嘅時候已經係黑玻璃。佢應該整咗先轉過嚟啊嘛？轉咗過嚟仲可以買嘅咩？你咁樣咪搞？去日本送過。 In about 300 meters, 豐田係日 turn 產㗎 left. 嘛 Alpha 係日產㗎嘛 Alpha 冇國產。 Just ahead, turn left. 清水寺。 At this traffic light, turn left. 咦喂，清晰好多喎！依家把聲。Turn left 大聲喎。 set 過嚟。但係點解頭先係咁加都加唔到先嘅？ set 到啊？撳入去裏邊 set 㗎。設定咯，唔可以喺嗰度撳。哦。白痴。佢依家勁大聲咯，即係好清晰咯。得唔得？誒，散紙包俾我。係啊，散紙包俾我。散紙包係成條路係佢。嗯？咩啊？使唔使戴頭巾啊？你即係 In about 手套啊、 300頭巾啊嗰 meters, 啲咯。 turn right. And then, in 300 meters, 要搭幾耐 turn 先 left. 去到㗎？半個鐘度，半個鐘內。都幾遠喎。嗰個寺叫咩名？福建道河。咩啊？福建道河。福建道河。福建道河，粗口嚟。係。福建道河。 Just ahead, turn right. And then, in 300 meters, turn left. 係喎，聽我講喎。叫你 turn 誒 turn right 之後 turn left 係咪？ 100米之後轉右。哦，100米之後。 Turn right. 指一指。快啲啦你！佢俾你講。佢俾你喎。讓你係正。帶你行小路。 In about 300 meters, turn left. And then, in 100 meters, turn left. 呢架車靜得滯。 And then, 啲人 turn 要 left. 聽。 And then, in 100 meters, turn left. 咦，嗰個高好快就冇咗味喎，姐姐。啊，冇咗味啦咩？咁快？可能係咪揩咗落？頭先咪洗咗手啊？揩咗落件衫就得喎，我冇洗咁高喎。咁啲女仔啲腳啊，永遠都係內八字嘅，日本係咁嘅喎。行到好奇怪喎。日本啲女仔係咁行。 Turn left. 好似急尿咁樣。內八字咁行，其實都幾辛苦喎，內八字行。交通安全。點解佢有啲日本人啲樣咁似鬼佬嘅？交通服務係啊員佢哋係有個地方嘅人係以前係 mix，有啲 mix 嘅血統㗎。係咩？哦，如果鬼鬼地嘅喎啲人。有啲比較出名啲嗰啲日本嗰啲演 And 員 then, turn left. 同埋嗰啲藝人，佢哋就有啲混嗰啲係啊混血 feel，佢哋木村拓哉。轉度咗都冇。正宗日本人嚟喎佢係。金城武。金城武 At 係 this 台 traffic 灣㗎嘛， light, 混 turn left. 台灣日本啊嘛，係咯。人哋講緊鬼佬啊。哦，鬼佬。咁撚
搭八，係喎，嗯，發緊夢狀有幾個鐘啦？瞓覺啊？瞓緊啦，在夢之間，在夢中睡覺。睡夢羅漢，冇錯。死咗咯睡夢羅漢，唔知咩？到破寨神 In about 4 kilometers, 嗰 turn 個叫 left. 圓咩嘛？做嗰個蘇乞兒嘅時候，教下周星馳武功喎嗰單。 Pay attention to the driving speed. 其實呢隻好似海洋嚟，係。但係應該係邊都黑埋喎。天咁早黑嘅，陰天喎。陰天㗎。晴天、陰天、雨天。京東咩？鴨川，哦，鴨川。鴨川係點解話唔記得咗咧？鴨川西。鴨川係條河，鴨川係條河。係咪右手邊呢條啊？鴨川唔知喎，睇翻地圖先。一上車就眼瞓。架車有個魔力，熬下熬下啲魔力。揸車爽唔爽啊？咩啊？爽唔係，如果揸車爽唔爽？爽，如果中意揸車嘅喎，不過後尾你哋嗰架車係唔嗰個好耐冇咗。好少揸，跟住先賣啫嘛，你哋嗰架係啊車。，係啊，冇乜機會揸。嘥晒啲停車場費啊嘛，你姐姐都有揸過好似。我喺哋啱啱考完車嗰陣時咯，嗯，跟住又冇揸過。冇揸過啦。屋企有個司機嘛。哎呀，下一個軍備係咩？哇！呢間咖啡大到咁樣嘅，你睇下。係係喎，幾層？哇！佢咁吉嘅，得一張凳，搞笑嘅。Pay attention to the driving speed. In about 300 meters, right turn only lane ahead. Drive carefully. 個指甲鉗係咪一半？係啊，你要啊？係咪要啊？唔難攞，一到1碼半啊！近咗喎樣，有倒刺啊！Thank you。喺度。你剩翻幾多電啊？應該成日影相啲電用得快啲。 40。一般用電快啲。唔係因為影相，唔係因為影相，係因為咩？我話係因為影相。哦。哦，係因為影相。嗯。
哇，好舒服啊！ Pay attention to the driving speed. Pay attention to the driving speed. 我記得京都好靚喎，有啲以前好舊式嗰啲屋啊，係咪㗎，姐姐？叮當嗰啲屋，係啊，叮當嗰啲屋，頭先咪一路一路行，咪就係叮當嗰啲屋咯。唔係京都啊，呢個咪京都咯。係啊係啊，嗰啲有禪房嗰啲屋啊，係啊，咪叮當嗰啲屋咯。叮當。唔係叮當嗰啲咩？你講緊三角形尖尖地嗰啲啊嘛？哦哦哦唔係咩？係啊係啊。疏我成日聽錯咗，京東、叮當、京東、叮叮當嗰啲屋咯，當、大雄嗰啲屋咯。我都唔知喎，大雄佢住邊㗎？咩啊？大雄係住邊㗎？我唔知喎都。我好想睇翻佢個 Pay 原 attention 子， to the driving speed. 佢套卡通片係講佢住邊嘅。
買咩嚟啊？78蚊係咩？買咗禮包啊，好驚。冇啊！咩啊？尋日噶嘛？咩啊？冇咗啊！月費，個月費冇咗啊！哦，你琴日唔知我頭先58分鐘前。先彈出嚟，呢點解鋪路？ In about 700 meters, turn left. 見到擘大個口咩？你又知你瞓著擘大咗個口？我頭先我自己都知自己擘大咗個口。佢對做咩有人嗌我嘅？跟住屌，咁依家又要瞓啦，咁點？繼續瞓咯。瞓唔到啦，依家。你啱晚瞓啊，賢哥？咩啊？你啱晚瞓啊，賢哥？少少啦。少少，咁要唔要 skip 佢？哇！你睇下左邊嗰啲牛嗰啲咩 skip 佢啊？嗰啲諗住叫你揸。分布， skip 嗰啲分布，正即係要差唔多到啦，係咪咩終點站？到㗎啦。喺對面河。佢。係啊。到㗎啦。以為好耐啊！咦？哇！佢個頭盔到河大道啊！前你望下，哼三萬仔嚟㗎。係好搞笑。喂，你阿哥影咗個渡河大神俾我哋睇喎，因為有個渡河大道前咯。啊！你冇睇群？哇！哇！佢轉入去。渡河大神啊嘛。做乜嘢啊？嗰邊個個望佢。等緊人哋過馬路。阿賢哥係咪要睇？佢都催啲行人快啲啊！大佬俾賢哥睇先。慢慢踱步。應該係肉桂哦。阿欣，咩？頭先我哋食嗰個甜品咧， Pay attention 應該 to 係 the 肉桂粉， driving 係肉桂啊！肉桂唔係個個人都食到㗎。但係嗰陣味太誇張，我食過嗰啲好似肉桂條啊， and then 但係香好多喎。點解頭 300 先嗰個 meters, turn left. 頭先嗰個咁？我覺得佢直頭滲咗啲肉桂粉落去嗰啲紅豆 Just ahead, 嗰啲紅 turn 豆 left. 餡入邊，嗰啲皮嗰粒皮陣味又唔得咯。個皮就普通阿賢哥睇呢個應該係渡河麵粉皮咯，但係唔係個皮都有陣味啊，我唔適應。因為佢包住咗嗰堆嘢啊嘛，散發咗 At 出 this 嚟。 traffic light, turn left. 真咩？叮喎。差唔多咩？差唔多呢回事。我想問我哋酒店嗰個晚餐咧係幾點開始？喺酒店食晚餐嘅咩？係啊。咦咁幾好喎，唔使煩。嗰個阿叔俾你嚇親啊！佢正想過，係睇漏咗。但係嗰啲咩？等陣先講。佢轉咗黃，跟住再轉紅。哇！Just ahead, you will arrive at your destination. 咩事啊？ Railroad crossing ahead. Drive carefully. 喂，咁大間超市，溫泉入邊都有嘢飲賣㗎。有，應該你一出到嚟就已經有部嗰啲飲品機咧，正啊！乜都有㗎。啤酒啤酒係啊，我同阿賢哥上次咪就係咯，正。正。一浸完出到嚟即刻買兩罐啤酒通常。係咪浸幾耐啊住嗰啲間啊？冇啊，冇住過呢間啊。通常浸幾耐㗎？你哋？浸幾耐？十零分鐘咧，你頂唔順㗎啦，十零你一定頂唔順啊，㗎。浸10零分鐘㗎咋？唔係，係你個人頂唔係順咪會有啊第！二個池㗎？定係得一個池㗎咋？一個池，我諗我10分鐘裏邊都仲有一個。個池嘅。啊，因為我唔知呢個場係點啊。嗯。因為我哋冇浸過嘅咧，浸10分鐘唔知頂唔頂得順。唔係，係你好熱到你頂唔順啊！唔係你浸唔浸得到嘅問題。啊，咁熱嘅話，隻腳點伸落去？
一伸去辣 You 㗎。 have nearly reached the 唔 destination. 係就 Route 你可以 guidance 嘅 is 落到去 complete. 嘅，因為你現實嘅氣温係凍㗎嘛。不過有咁多車應該冇咁貴啦。最開啊，拍最開。最開啊！係啊係啊，易落車。未得。我知啊，我除咗佢。呢啲油先。你係咪整到唔係喎，你左邊撞到嘢喎。喂，真係撞到嗰嚿鐵嗰嚿呢嚿橙色呢嚿啊！唔夠直得。咩啊？唔係啊，撞到隔離嗰嚿啊，元哥。冇，你撞到隔離嗰嚿啊？冇啊。冇啊應該。唔係啊，個碌碌過咗啊。你右邊啊？隔離有呢嚿嘢嘛？你想去邊一格啊？其實呢一架咯，呢架車隔離呢架咯。係啊，你壓過咗左邊呢嚿高好高呢嚿。係咩？係啊，頭先個碌壓過咗左邊呢嚿嘢。咁有冇整到個底啊？嗰個應該喺後面嘅喎，點解會到嘅？唔係啊，睇下先。左邊你見到前面嗰架車啊，最邊邊嗰嚿嘢啊，你頭先個後碌過咗嗰嚿嘢啊。呢架。係啊即係隔離呢位嚿啊，日嗰個。本信號哦，呢嚿。日本信號呢架。睇下個碌有冇事啊？日本信號呢架。電親啊！又電親。得咯又電到了。喎，落街咯喎。